仲有我哋呢度新翻好多 T 恤啦，全部都係做緊29蚊一件，好多花款，好多顏色嘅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優惠多啦。仲有呢啲風扇仔啦，係3檔調節嘅，有3隻色嘅，而家做緊咧係8蚊優惠價。一次性浴巾4蚊一包，方便又衞生。一包壓縮洗面巾都係4蚊。旅行你選呢啲馬卡龍嘅太陽帽啦，有2個款2個色可以揀啦，係做緊5蚊嘅。夏天咧就可以用啦，打卡可以用。而家做緊10蚊優惠價，喺我哋行入嚟咧面前嘅呢一堆特價區可以揾到㗎啦。係啊，上次翻咗好多貨，而家都空晒㗎啦，得閒入嚟揀下啦。咁我哋近排翻咗隻滿色血壓計啦，咁啊有電子屏顯示嘅，咁啊用呢個 Type C 充電啦，咁啊量得都好準嘅呢隻，係啊，呢隻新翻咯，138蚊，係啊，呢一個牌子係間嗰啲專出血壓計嘅公司嚟嘅，呢個咯，係啊，新翻嘅，係啊，咁好穩定嘅，同埋佢咧呢個位置啊，基本上任何人都戴得嘅，都穿到落去嘅，係啊，呢一個咯，係啊，呢個好好嘅呢個血壓計，138蚊啦呢一款，啊，又靚。咁啊有埋個靚靚盒啦，你唔用咧，你就可以擺翻落去啦，咁啊方便啲啦，比其他嗰啲，同埋佢輕巧啊，即係咧你呢啲血壓計，譬如有啲人去旅行嘅，咁你未必要孭成個血壓計去嘅，咁啊你啊或者用一個呢啲咁嘅嘢帶去旅行啊，一流咯呢啲，係啊，呢一款啊居家必備啊。呢一個就我哋新翻啦 ，CR13啦，咁啊都係我哋啲王牌產品啦。咁啊佢係叫雙響炮啦，咁啊別名又叫做。咁啊佢可以開你開單個又得，雙個又得嘅。係啊，你開山都可以同一時間控制到佢嘅。咁啊同埋佢有磁吸位啦，你譬如屋企有啲位置啦，你可以咁樣黐住佢啦，或者左右兩邊黐佢啦。咁啊佢個聲好靚嘅，啲高低音全部提晒嗰隻，係啊。一款就賣緊168蚊咯，同埋佢又可以插卡啦，你見到啲位置咧，插卡 USB 同埋充電嘅。咁有陣時有啲人咧就你又買呢啲雙響喇叭啊，做到嗰立體聲咯，好似屋企唔係好大啊，咁啊同埋個藍牙支援嘅，咁同埋跟埋一條嗰啲音源線俾你啦，咁啊你兩個可以出翻電視機都啊，嗰啲都 OK 嘅呢隻。嗱咁啊，呢一個亦都新翻嘅，咁啊鬧鐘小音響我哋叫做，咁啊齊晒嘅，咁啊你開住佢咁樣，你可以朝頭早教你嗰首你自己中意聽嘅音樂攞嚟鬧醒你都得嘅，係啊，呢一款啊新翻我哋叫做，咁同埋個設計幾得意啊，咁同埋呢個位置有少少小夜燈啦，呢一款就都幾多人買嘅近排，都幾靚。呢一個啦，唔好睇小佢啊嚇，咁啊呢一個。其實咧就好優勝嘅呢個產品，咁啊68蚊，佢有一個嗰啲以前一個幾出名嘅 WiFi 牌子嘅晶片啦，咁啊佢個效果咧係可以你買2粒，跟住咧就可以做到個重高低音嘅呢一隻，係啊，呢一隻好特別㗎，啲聲係好靚嘅一個，唔好睇小佢有68蚊，我哋賣非常之多，因為咧就其實我都初都唔知嘅，有個客人話佢嗰個，佢話佢好特別嘅。話佢嗰個晶片咧，嗰啲重低音、高低音好準嘅，話呢個嘢咧60零蚊嚇，細得嚟好勁咯呢個，因為佢裏邊有粒嗰啲好特別嘅晶片嘅，自己咧係啊，唔好睇小佢啊！呢隻 M 音牌子呢隻嘢咧係啊，啲靚靚香薰片啊，呢啲咧咁啊可以擺喺廁所度用嘅，咁啊佢有唔同嘅味道啦，同埋就。呢個橙味啦，咁啊面頭真係有一塊乾咗嘅橙喺度嘅，咁啊呢一隻咧你擺廁所、擺車啊，或者擺喺啲 office 裏邊用都幾好嘅，因為啲氣味好清新嘅呢隻，係啊，我哋新翻嘅貨品咧，持久香薰片咯，咁啊一塊可以擺3個月到呢隻，新翻嘅筋膜槍啊呢隻咧，咁啊可以有總共9個檔速嘅，1個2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咁佢9個檔速裏邊咧，佢又有唔同嘅按摩效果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個嘢咧最特別乜嘢就係咁樣啦，即係可以按到背脊啦、肩頸啦，唔需要求到其他人咯。
咁啊，同埋 Type C 充電啦，呢一隻咧，咁啊開山仔咧最容易嘅，撳實佢咁就熄啦。咁啊，同埋佢送好多個頭嘅，你見到佢送晒1、2、3、4有4個頭啦。咁啊唔同頭唔同用法嘅。呢個咧我攞嚟按摩啲面部頸部啦，一個咧攞嚟揼一啲肌肉鬆弛嘅。咁啊呢一個咧攞嚟按摩啲經脈啊，即係譬如你有啲位咧你想追下佢啊痛，即係你覺得佢痛咧追下佢就可以用呢一款咯。同埋 Type C 充電係同埋個電量好夠嘅，差一次用到最少兩個零鐘啦，我哋叫做。最關鍵一樣嘢咩咧？唔使求人哋啊嘛，即係你自己按摩得呢隻，好嘢啊呢隻，賣緊138蚊呢隻。咁啊，之前有客人留言啦，咁啊話呢個好嘢啦，咁啊呢個真係好嘢嘅。呢個咧點解佢好嘢？咁啊開山啦呢個嘢有開山掣，咁同埋佢可以校呢個震，同埋呢個震呢個位置係啲波浪水啦。咁啊，你見到2個同埋強力嘅，咁啊同埋有呢個你可以有時即係你有攤碼啦，我哋叫做咁啊，你可以校無限咁震就得，3分鐘就得，5分鐘就得，3分鐘就得。同埋佢呢個位置咧，始終係金屬咧，佢咧清潔起上嚟咧，嗰啲用聲波震動嘅效果咧，好過用膠嘅啫。呢隻108蚊，呢隻咧我哋暫時買到斷貨，係啊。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，可以留低個電話嚟我哋嗰度。咁啊，我哋到貨通知翻嚟。呢隻真係好用嘅呢隻，呢隻唔係淨係洗眼鏡嘅，洗銀器啊，同埋洗好多嘢都 OK 嘅呢個，啊，同埋金屬面啦，做聲波震動嘅效果更加好。108蚊。咁啊，如果你哋需要咧，可以嚟揾我哋嘅，啊，留個電話又好，點都好。咁啊，可以咧一有貨通知翻大家呢個。最關鍵一樣嘢咧就係有時間校啊嘛，呢隻係啊5啊3，咁同埋可以校呢啲水位大細咁樣咯，係就係咁啦。介紹一個新翻嘅鬚刨啦，呢個就潮玩剃鬚刀，咁啊懸浮刀片一剃乾淨。咁啊呢啲迷你鬚刨咧，咁啊呢一個咧同其他啲款式有咩唔同咧？就係佢可以順住你面型咁剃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可以移動360度咁喐嘅，可以見唔見到啊？即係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咁樣撥佢移動佢咯。咁佢剃起上嚟咧，佢會乾淨同即係比傳統嗰啲會乾淨一啲，因為傳統呢啲咧，譬如細個啲嘅鬚刨咧，咁佢淨係可以剃一邊嘅啫。即係佢唔可以話好似一個 3D 形狀咁樣同你剃，但係呢個咧新翻我哋翻咗呢隻咧，佢就呢個位置可以兩邊咁樣移，係啊，咁啊非常之好嘅設計，唔係好多款有㗎咋，即係呢啲咧，同埋佢 Type C 充電啦，同埋有數字顯示。你譬如你去旅行啊，或者平時翻工啊，突然間緊急用都好好啊，即係睇得好乾淨啊，可以。介紹下呢個啦，咁啊兒童專業理髮器啦，咁啊唔係淨係兒童用嘅，咁啊其實成人都夠用嘅，咁啊睇下你鏟嘅位置多唔多啦，咁啊其實呢啲你見啲速剪鋪頭咧，佢哋都有呢啲嘅，佢哋唔係淨係兒童用嘅，咁啊佢係 Type C 充電，咁同埋佢可以擺呢啲頭落去啦，咁啊小朋友鏟就安全啲啦，就唔會咁容易傷到啲髮根啊髮尾咁樣啦呢隻，同埋 Type C 充電嘅。一款啦，咁啊同埋有一樽呢啲少少呢啲潤滑液啦，俾你攞嚟加落呢啲位置度啦，咁你剃嘅時候就唔會話咁容易啊，即係剃傷啲髮根髮尾啦，即係唔好睇小佢細個啊，呢個嘢好鬼強力㗎，即係咧喳喳咁樣啦，咁啊可以換頭啦，最主要一樣嘢擺入去啊，有2個頭巾俾你嘅，啊唔係2個3個添啊，唉之前就2個，依家跟塞3個俾你啊，有3個頭，1、2、3，係啊，你點樣想鏟咩髮型都得啊呢個。呢個就69蚊啦呢隻，啊，我哋買得都好平嘅，啊，比其他同行嚟講呢隻咯。買嘅，咁啊呢一隻叫 UK 啦，咁啊係一個鼻毛剪嚟嘅，咁啊佢比傳統啲鼻毛剪咧，咁啊安全一啲啦，因為佢有呢個如果你啲鼻毛太硬太盛咧，佢會停低嘅，即係佢唔會夾硬咧扯你啲鼻毛咯呢隻，同埋有埋掃顯功能啦。你即係你有幾多電咧，你都知道啦，係啊，因為男女都啱用嘅呢隻，咁啊同埋 Type C 充電咯呢隻。好好用啊呢個，係啊，唔會刮傷我鼻啦，剃鼻毛嘅時候呢一款咯，我較為推介咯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屋企都用緊呢隻。嗱咁啊，我哋呢隻就賣好多嘅，賣到差唔多冇晒咁滯啦。咁啊，呢個係啲膠囊充電寶啦，咁佢有2款嘅，咁啊有 Type C 啦，即係講緊呢個頭係 Type C。咁啊，充到呢個就 Lightning 啦，咁啊同埋有 Type C 頭嘅，咁啊比傳統嗰啲手機，即係比傳統啲充電寶輕便啦，唔需要話夾硬就擺喺後面，你用隻手頂住佢啦。咁同埋佢有快充啦呢隻，咁啊有2個款式嘅，咁啊有 Lightning 啦，咁同埋 Type C 啦 ，Type C 就可以，佢都係有唔同色嘅，咁
我哋都賣非常之多，咁啊容量雖然5000，咁但係個量都幾足嘅。啲客人翻嚟話咧，其實唔會充到一部手機到嘅，都大概。咁啊呢隻就黑色嘅，呢隻黑色嘅。咁咧呢隻就 Type C， 頭先嗰隻 Lightning 啦。咁啊你見到咧呢個頭又幾方便嘅，你可以咁樣擺個手機啦，即係插喺度啦。咁啊唔需要話頂住啊咁樣咯。係啊，咁同埋有支援快充功能咯，呢隻係啊幾好㗎呢一款啊，同埋數字顯示咯啊。咁啊呢一個就 ENC 耳機啦，咁啊呢個牌子啊支援到藍牙5.3嘅呢隻。咁啊佢雖然話淨係得一隻顏色啦，淨係得一隻顏色粉紅色啦。咁啊但係你見到就係呢啲位置咧好特別嘅，同埋佢咧嗰個啲客人咧好多翻嚟話呢個耳機咧出啲聲係非常之靚㗎。即係媲美啲200-300蚊嗰啲咧，佢話咁樣係啊，我自己聽嗰啲聲都幾好嘅，呢隻咯 ENC 咯，係啊，咁啊佢同埋個設計幾特別嘅，即係咧傳統嗰啲有個蓋吸住，佢唔需要，佢可以咁樣擺落去，係啊，數顯嘅，同埋數字顯示，係 Type C 充電，係啊，跟埋線俾你嘅呢一款係啊，通話非常之清晰咯，呢隻都係王牌產品嚟嘅，我哋。啊，價錢就我記得就39蚊啦，係啊，呢一隻咯，係啊 ，ENC 嗰隻藍牙5.3啊，好出色㗎，啲通話同埋音係非常之靚嘅呢款。今日條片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